早晨啊，早晨。而家抽工啊！咦，揾到個碗，跟住學家姐咁將個碗捧起身。豬仔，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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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早晨。得得拗緊嘉嘉。今日好多玩具。早晨啊，早晨啊。
佳佳突然間揾到一條帆布袋喎。地上圓的是那個碗，一個碗來的。早晨，早晨，得自己去咗嗰個門口嗰度，跟住家姐不停咁喺度探索緊場地裏面嘅一啲玩具、風絨物。今朝係佳佳比較想玩多啲。